小炒王咧係香港大排檔必嗌嘅一道餸嚟嘅。咁平時我哋喺屋企點樣可以做到好食啲咧？今日貓哥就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好，首先要有呢個魷魚鬚啦，韭菜花啦、蝦乾、銀魚仔、腰果啦，同埋蒜蓉葱、乾葱蓉同埋呢個紅椒角。咁而家就開始煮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將呢個魷魚鬚就飛水先。輕輕飛到去6、7成咧，然之後俾少少生抽落去，炸咗啲魷魚鬚先。輕輕炸好咯，唔可以炸過濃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啲魷魚鬚咧就會好韌噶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炸咗呢個腰果同埋銀魚仔可以放埋落去，倒翻起佢啦。然之後我哋就煸呢個韭菜花啦，俾少水，韭菜花、鹽、糖。輕輕煸熟佢就得㗎啦，因為咧韭菜花咧煮得耐就老嘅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哋呢個教呢個馬兜芡啦，俾少少鹽、少少糖、味粉、雞粉、蠔油同埋呢個生粉水嘅。咁呢個叫馬兜芡啊！嗱，咁我哋而家爆香個料頭先啦，俾啲油落去，爆到有陣香味出咗嚟咧，少少金黃色，淡少少水，然之後韭菜花同呢個魷魚鬚咧就放埋落去，馬兜芡。先落一半，再落埋呢啲，最後咧攤開佢，蘸一圈麻油，辣到佢香攞個鑊氣。好啦，咁就得噶啦。咁而家小炒王就完成咗啦。喺屋企做嘅朋友咧，大家要注意啦。咁個魷魚鬚咧就唔可以炸太耐嘅，韭菜花咧亦都唔可以煮太耐嘅。如果唔係就會塌晒噶啦。咁啲腰果同埋魚仔咧一定要夠脆啦。同埋最尾個步驟咧就係攤開佢。蘸麻油，等佢煎開香兩邊，咁就會有個鑊氣㗎啦。咁大家可以喺屋企試下做啦，做完之後可以同貓哥分享下你哋嘅心得啦。